一望無際嘅大海。我而家喺呢一個屯門碼頭嘅海皮，呢一條係海濱長廊，可以俾你跑下步、散下步。咁如果我要望呢邊嘅景觀，我要望全海景，其實喺屯門區咧唔係冇選擇，一樣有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嚟到呢一度屯門碼頭啦，我同大家上去呢一個惠豐園。咁啊，成個惠豐園咧，其實佢除咗高樓大廈之外啦，喺前邊咧佢仲會有啲別墅式嘅屋仔嘅。咁我哋好唔好講咁多，而家想直接同大家上去睇一間全海景嘅兩房單位。惠豐園咧，其實佢除咗可以喺停車場嗰度上翻自己個單位啦，亦都可以上平台行翻去自己嘅座數就得噶啦。咁咧上咗去平台呢度咧，亦都會有會所啦，有啲小朋友嘅設施。咁啊，樓下嗰層就會係停車場。咁座樓部 lift 係可以落埋停車場嘅。咁啊，睇你有冇車嘅需要。冇有陣時唔想行停車場嘅話咧，可以行平台。我哋而家嚟到2座，而家上去啦。如果俾你日日都望住呢個景，一起身就望到呢個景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呢一度樓下會係避風塘海景啦，咁啊你對面會望到啲沙灘嘅，會望到黃金海岸商場、黃金海岸第一期嘅住宅，亦都見到龍珠島。咁啊再遠啲對岸已經見到欣澳嘅地鐵站，咁再後邊會望到汀九橋，望到 ICC， 亦都見到好多海。好啦，而家已經上到嚟呢個單位啦。而家呢間係惠豐園嘅2座高層 F 室，咁佢係兩房單位間隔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470尺㗎。好，我哋又參觀下呢個單位先。單位門口喺呢一度，打開咗門，其實呢一度你都擺唔到鞋櫃㗎啦，因為你個門口開咗之後，你都冇任何走廊位置。咁好啦，呢一度係單位嘅客廳，呢個係單位個窗，電視機牆身。咁通常就直接掛牆做電視機啦。業主以前咧已經做咗個牆，入咗電視線喺呢一度。呢4粒螺絲就係電視機嗰個架。咁你就梳化可以擺喺我呢一個位置，望翻過去後邊。好啦，咁如果後邊呢一邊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粒位。咁其實如果計間隔，呢一間屋本身咧，其實係冇任何雜物房嘅，直接個客廳就係咁大嘅啦。梳化通常擺咗呢一個位，就咁望對面就係電視機。景觀望住避風塘海，開唔開揚啊？好開揚啦，係嘛？海景啊，真係海景啊！過咗去隔離呢，其實本身係一個廚房嚟嘅，業主呢就拆咗個廚房個牆身，做咗開放式廚房。咁你會見到呢一邊會有個氣窗，會有個冷氣機。咁你前邊呢就係可以擺個食飯台啦。咁至於洗衣機同雪櫃嗰啲空間呢，眼前呢一度係雪櫃，咁呢一個係明火煮食爐。抽油煙機，上邊一組嘅吊櫃，咁啊，全屋嘅電箱位就喺呢一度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就係惠豐園嘅470尺屋啊。跟住我哋入去睇下啲走廊位置啦。其實而家全屋嘅地板咧做咗仿紋磚，咁就都做咗啲裝修。至於裝修啱唔啱你就見仁見智啦。跟住呢一度入去係個洗手間。呢一度係個洗手盆啦，做咗個鏡櫃。咁你見呢一度會有洗衣機嘅來去水，其實就係業主改咗個位我嚟擺洗衣機。廁所個窗喺呢一度，咁啊中間位置係個坐廁，後邊係個企缸。TGC 嘅熱水爐。呢一個係惠豐園啊！好多客都好想要嘅海景兩房單位，第一間細房，咁嗰邊咪擺床咯，呢邊就擺個衣櫃，又或者床就咁樣擺，床尾做個櫃仔，呢邊擺衣櫃，咁啊成間屋
有冇陣位、橫梁位係乜都冇嘅。房嘅話呢，個窗台就喺呢一度，景觀直望係望住三聖村，望過去對面會見到呢一個珠海書院，呢啲都幾開揚嘅景緻嚟嘅。我哋睇下個鎖褪咗去後邊，成間屋全海景啊！你都呢邊又係海景，呢邊又係海景。跟住我哋入埋單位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就擺張4尺半床啦，跟住一起身就望住呢個景觀啦。冷氣機就喺呢一度，窗口式冷氣機嘅。至於床尾係個大衣櫃，係嘛？成個衣櫃佢由頭做到尾啦。得唔得？係啦，衣櫃。原裝呢個衣櫃位置其實都係放衣櫃㗎啦。咁你睇下做唔做到頂啦？因為上面呢度係陣位嚟嘅。剛才我哋都見到房嘅大窗個景。咁其實呢一度係一幅玻璃嚟嘅，左右兩邊有個窗可以俾你打開，有風入屋。今日天色都幾好，又冇落雨。哇！你覺得呢個景靚定係黃金海灣嗰啲兩房單位景靚啊？好似呢個靚啲喎，不過呢度樓齡有翻啲大，咁就你自己點睇啦？睇下你自己點樣去諗。樓下呢就係個海濱長廊，咁你可以行到出邊嗰個燈塔嗰度望下風景，望下河景嘅，靚唔靚？靚到不得了啦！其實呢，而家如果你要喺屯門區要揾呢一個景觀，要揾到全海景呢，又真係唔係好多。主要係得啟豐園、邁亞美海灣同埋惠豐園先會有呢一種景色。咁但係呢，亦唔係個個單位都望到嘅，因為一定要向後邊你先會望到海景。但係如果要計 size， 單位個空間咁大呢，啟豐園就冇咁大嘅，邁亞美呢都會細啲嘅，400頭，惠豐園就最大，但係惠豐園係最入。不過佢屋苑門口呢會有巴士站，你可以去到機場，可以出到九龍。咁樓下亦都有個小巴站可以落翻去屯門市中心。咁車位嘅話呢，呢個屋苑都唔使擔心嘅，樓下全部係有蓋停車場。咁頭先片頭都已經見到我喺平台嗰度再去單位座數啦，平台下邊嗰度全部都係車位嚟㗎，全部有蓋㗎，唔使擔心。景觀其實我諗冇人會抗拒到呢個景嘅，真係咁靚啦，係嘛？至於呢，我哋頭先嘅片頭我咪話呢部分有啲屋仔啊，呢度2層高嘅屋仔就望翻向呢邊就望海景，睇到我都唔想走。好啦，呢一個單位咧嘅惠豐園兩房我已經介紹完啦。佢係一間2座高層 F 室，實用面積470尺嘅。如果你想睇呢一類嘅單位嘅話咧，記得打俾我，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，click咗入去，你會見到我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同我對話，話俾我知你想要乜嘢，無論價錢啦、環境啦、屋苑啦、大細啦，都可以同我講嘅，好唔好？下一集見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拜拜。